萬步路，母親節快樂，到。O K，好，阿雲收貨。 O K， 好開始。大家好，我係柏豪 B B。我係排骨個 friend 鳳爪。我係鳳爪個 friend 排骨。我係不顧雞個 friend，不顧。不如你叫蒸菇鳳爪排骨。我以為你叫飯添。蒸籠嗰個叫阿飯。好，咁我哋有鳳爪排骨飯。今日阿芬喺度，同埋我哋之前失蹤。不如講下你點解之前失蹤先啦，阿梁少。我唔係。唔係佢係排骨啦今日。排骨阿強。啊係啊，阿強。我其實叫我志明得㗎，即係強。因為我哋今日有冇讀者來信？今日冇啊咁好撚大膽，唔想攞。喂，快啲！喂chat room 嘅朋友，快啲 phone in 嚟啦！咁我哋嘅電話就係96008517嘅。有100條線。24小時都可以打嚟嘅。你瞓緊覺都可以打嚟㗎。不過10點之後。唔好打俾我，因為我瞓咗。好，咁好啦啦，已經變咗例牌喎呢樣好嘢。嘢講完啦。有講翻啲猛料先啦。好，今個禮拜有咩特別新聞？一打開個 Facebook 就梗係費格遜啦。係。同埋嗰隻鴨唔鴨？咩啊？費格遜係講費格遜先啊。好啊。費格遜有冇人係19000啊？呢度冇19000嘅。冇19000，你唔係咩？我唔係喎。邊個19000？阿費啊，唔係你係咩啊？佢頭先話今晚捧杯我哋咁。阿費，佢話今晚佢哋捧杯，佢哋哦，你知？你19000嚟喎，我唔係19000。你離身咗啦，我都唔係19000嚟。我唔睇波㗎，所以冇辦法。我都唔睇喎。咁你平時做咩啊？嚇！跳得咁突然嘅話題。冇，我主要都係睇賽果啦。不過你講翻費格。我以為你平時會係嗰啲咩集郵啊，唔係我唔中意聽浪啊、摸蜆啊嗰攞下啲，卡片啊。我比較中意聽浪啊。係嘛？我平時會坐喺海邊睇書。聽浪聲、浪叫啊嘛。浪聲。淫蛙蕩浪咪。係啲海浪聲。哦浪哦。你一定係深灣嗰扎啦。唔係我係。深灣電鋸殺人狂。我唔會着白色三角泳褲。O K。係好，喂講翻個費格遜先。急人自有天相。點解大家咁都要揾我嚟講？講翻個費 Sir 先，我哋。費格遜都好老㗎啦。係啦。唔知佢仲有冇能力啊？但係聽講佢都已經咩能力咧？你估下。都已經退過幾次，又走翻出嚟㗎啦。嚇！佢由上任開始已經講緊退休，退到而家真係退休㗎啦嘛。都好啊。唔係佢未退之前都唔知佢真係退嘅。其實我冇睇波好耐。今晚大家係咪去睇佢嗰個 farewell party 啊？唔係，我哋參加我去。係有請你去咩？不過我唔去。咪睇。係咯，我哋參加。冇請你咩？係冇啊，冇啊。佢冇打俾你咩？冇啊。你係咪冇長途啊？我都唔睇波嘅。佢 send WhatsApp 俾我。你揾我咯，我喺 guest list。你一入到門口，你喺 get list 嗰度抄到我。好 ，FF 完畢。Lex。好。最近嚟咗隻鴨。係。嚟咗隻嘟鴨。廣西唔係深井燒鴨。其實我覺得隻鴨幾慘喎！突然間聽到浮誇前奏，想唱暗湧。唔係，呢個係暗湧前奏嚟嘅。想唱浮誇係咪？係啦。喂 ，anyway，我哋講翻隻鴨先。其實我覺得個隻大鴨都唔慘，因為好得意喎佢接觸唔到人。有冇人睇過？有冇人睇過？有冇人睇過？我有離遠喺條橋度望落去。好得意咩？但係我覺得佢得意，但我真係冇乜興趣。我覺得細嗰啲鴨好慘啊！我喺離遠頂樓俾人望落去。封咗咯，係嘛？跟住梗係封啦，大佬！啲大陸人咁撚癲。即係又係嗰句食屎啦，蝗蟲！佢真係踩上去過，佢唔撚同你講笑喎。進擊的巨人咁踩落去。騎馬咁啊，大佬！進擊的巨鴨啊！咩啊？我有嗰張係啊視頻嘅朋友一齊分享呢張圖。可以 cut 翻我哋個影片檔嗰個。係呢張啊？唔係呢張。呢張唔係喎。有人綁咗隻貓喺貨車尾。好慘啊！嚇！我見過有人綁隻龍貓喺個火車頭。我見過吊住喺死頭咯，嗰隻公仔，我唔記得係咩，不過佢長呢張啊。咩啊？我燒死你哋嗰隻。唔係啊，個 tagging 係你哋呢一班愚蠢嘅人類啊！同埋有張燒死你哋。哇！
哇，好高戰鬥力喎隻高鴨。戰鬥力啊！其實大家對呢只鴨嚟香港有咩感覺？冇感覺，我覺得好得意。因為咁我哋可以換下一個 topic 我啦。完全對佢冇興趣嘅。好，好，跟住係咪到停電事件啦？係啊，係啦，係啦。有冇人啫？有冇人背景資料交代？背景資料咪就係頭考票，突然之間停電咯。咁跟住另一邊廂就勝出啦。係啦，唔係應該係話本身支持派同反對派係差唔多噶嘛票數。停電啊！屌佢老味，中電加佢啊，識加。係啊，停電。唔係中電事啊！唔關中電事，唔好亂係。中電同馬來西亞啲電力冇關係嘅。撚咗啦你！係啊，即係嗰個對頂多叫馬電嘅啫。中電呢個。係啊，咁跟住突然之間就係啦，支持派嗰啲票就突然間飆到好高嘛，好似。同埋嗰個總票數有啲地區咧係多過投票人數。 O K。啊，都幾出色喎呢個。我覺得佢造假得屌中票勾撚咗啦，香港。喂，但係佢中票中到咁樣，佢佢做到係咯，擺到明話俾你聽，我係假俾你嘅。唉，冇問題㗎。係咯，但係有個問題呢個會唔會係下一個香港啊？有機會啊，係啊。唔係香港會唔會係下一個馬來西亞？喂，但係問題係咁樣喎，即係馬來西亞人會團結起嚟，有即係之後嗰晚即刻有8萬人坐咗喺度示威喎。香港人係做唔到咁樣唔喎。係唔知睇下咩事啦，啊都真係啊，唔係有我又叫屌埋你講嘅先。我講咩啊？唔記得。你好似係講啊。中電啊嘛。係啊。你快啲同你唔好屌中電啦，無啦啦。道歉咗先啦。你講，如果唔係我哋節目港燈開明唔使屌啊中電係咪李嘉誠啊？你屌翻兩句港燈先。中電係咪？係你一係屌翻港燈平衡下， balance 翻佢咯我住開新界區，同港燈好少交集。跟住你再屌翻馬電咯。最後先挑馬電。係。屌好啦，你其實想講咩？個時間都去咗好耐。唔係咁你想講咩我想講要唔係講緊香港係咪下一個馬來西亞？我屌鳩翻呢個馬來西亞。啱啱最近嗰個真普選聯發出嗰個底線先。你講喂。佢話係有篩選機制嘅，咁個選舉委員會咧就係要嗰啲委員係一人一票選出嚟。咁咧大概就係即係話依家先好似選區議員咁，嗰啲人咧就做咗委員啦。係啊，咁即係好似選區議員咁選咗一班委員，就由嗰班委員先至再提名特首。嚇！咁佢哋依家屌你咁呢個咁點算係真普選咧？係咯，咁都仆街！咁你出年搞個終極普選啊？超夠極普選咁撚樣啊？咁選到幾時啊？選到2023年我哋會。普選就係要冇一個篩選啊嘛，冇啊！屌佢，唉，算啦。好，屌完。屌完。好，我哋跟翻講係啦，跟翻我哋今日嗰個新聞報導完畢。好，我哋入我哋嘅正題啊。正題。今日嘅正題係我哋討論下男人之苦。同埋金庸小説嘅博大精深嘅。哦。又講到呢個 topic 喺我哋。啱啱加。有係。咁我唔爭再講埋古龍同埋梁羽生嗰啲啦嘛。咁講埋 Percy and Jagan 啦，不如。呢鋪真係威過喬峰啊！好啊，咁啊，男人之苦啊，咁點啊？有啲咩苦啊？男人之苦。其實大家職業都唔同。咁快去呢度？單刀直入。晏啲先。好，咁講。晏啲先。事業啊，事業啊，講事業先啦。大家做咩職業嘅其實？唉，唔好提。嚇？唔講得。唔講得。哎呀，俾你講先。我講先啊。唔準笑。啊，你講先。你講先。中定英。係啦，阿強，你做正行嘅。都話唔講得啦。你熄咗個霓虹燈先。唔係，我係高達駕駛員嚟嘅。你又高達駕駛竟員，然係。好大鑊噶我喎！哋上次訪問過呢個4驅車嘅駕駛從業員。員。租咗啲咩做？咁啊，鳳爪咧？我做咩噶嘛？講咧。我做咩咯？大家知啊？唔知。咩咯？咪就係咩啊？即係咩啊？咩啊？嗰啲咯，即係係咯，捉嗰啲啊？嗰啲啊，嗰啲啊？係咯，嗰啲咯，係咯，你知啊？其實佢係一個男妓嚟嘅，所以就咩唔男技師，男技師啊！我漏咗字，原來我漏咗字。係咁你好苦咩？係邊一方面嘅男技師咧？就係呢個聖呢個聖保祿教堂嘅燈光嘅男技師。燈光技師。咦，咁你咪開工，你係咪要去羅馬嗰邊開梵蒂岡嗰邊
係啊，聖保祿醫院聖開，醫院啊，聖保祿醫院。係啊記錯咗啦。咁我入到去主要工作咧就係幫我哋開燈啦，係啦，同埋知道晒所有燈嘅位置啊。唔係熄燈係另外個操控員啫。哦，有兩個操。係啊，我哋啲分工分得好清楚，我負責開燈嘅啫。哦。係，同埋 check 下啲燈有冇爛咯，即係睇咯有冇壞啊咁樣咯。好少工作嘅分配可以分得咁。係啊，咁另外即係我發現咗，如果啲燈係唔着嘅話咧，另外有個換燈膽員嘅。哦。係啊。請唔請啊？咁而家鋪晒暫時。咁拍掣同扭掣係咪分兩個人嘅？嗱，我主要都係拍掣啦，扭掣都係我嘅，係啦。全程拍掣。唔係拍扭都係我嘅。咁你又話有另外一個人負責開關嘅？唔係，另外一個負責閂，哦。另外一個負責換燈膽，係啊。即係咁我就即係其實係呢個食物鏈上面最高層嘅，基本上係啊。要佢哋搞晒啲嘢啦。係啊，即係如果我中意嘅話，我可以另外請個開燈員都得嘅。哇！咁不如你請佢拍掣員我想問同埋一個扭掣員咯。我想問幾錢個月？係啊，幾千個月呢啲咧就唔係講錢嘅，我哋通常係講經驗同埋社會嘅知識咯。咁你嘅生命之燈幾時熄啊？我都未知呢，要睇下我嗰個，我仲未見到死兆星，所以應該都未死。咁你點着咗未？咩叫生命之燈咧？之燈。咩叫生命之燈？生命之咁幾時會着咧？咩啊？開工咪作咯，開工先開工就着噶啦。陰公係啊。咁好你知唔好做啊？好唔好做啊？ ？O K 噶都係啊，O K 噶。整啖好係啊，揾啖飯食咯，揾啖飯食咯，揾啖飯食下咯。喂，下個啊，你咩職業㗎？你叫咩名啊？我咩啊？我唔好提啊！鳳爪啊！咩鳳爪？嗱，我咧就係叫賭神，你做咩啊？請問你職業？我係做賭神嘅，哇！唔係，即係你將啲腎倒出嚟嗰啲賭神，唔係賭神。係入賭場着住件披行得好慢嗰只，即係食啲一塊塊朱古力係啊，嗰個捽下隻戒指，個頭立到好行，但係我依家見到你直面喎。係咩？頭先同你影咗張相喎。呢啲世俗人嘅眼光嘅，我只要啜一啜張相，你就見唔到㗎。你見到張巢咗我想問下相，你係啜定係質？係啜一啜，咁你嘅工作範疇有啲咩？主要都係着披啊，係睇馬經，行慢少少啦，同埋食朱古力係嘅啊。你老細係邊個咁？周星馳。向華強、向華勝，你有冇一個特別嘅專員幫你每一朝立頭嘅咧？立頭專業。阿夢羅啊，定耳夢啊？耳夢。耳夢啊！咁啊，北咧唔係唔係阿范，唔係佢叫北姑啊。我叫阿范。阿范啊，係快啲阿我啊做開呢個咩啊？遊樂場千秋角度調教員嘅。哇！咁你工作範圍有啲咩？千秋定秋千啊？係咯，千真係抽籤啊，其實係呢個專家先答到嘅。咁學術性嘅嘢我都答你唔到。但係你係呢一行嘅。調坐嚟我就喎，係負責調個角度嘅啫。調嗰個角度。係啊，咁你工作地方喺邊度啊？遊樂場啦。問喎邊啲遊樂場啊？係邊？公共遊樂場。荔園啊！賽馬會嗰啲。賽馬會啊，我公民處嗰扎啦，真係。我打政府工㗎。喂，正喎，假假地都個公務員收入穩定嘅公務員喎。咩軍方？馬沙。咩啊？馬沙。馬咩沙啊？我係高達駕駛員嘛，你唔記得？哦，係喎，唔係喎，馬沙但係馬沙揸股嘅喎。睇多啲，睇佢知啲嚟做啦。實不相瞞，其實我係卧底，我係潛入去高達嘅總部。你係聯邦人，佢聯邦嘅自護啊！我係自護。自護㗎。咁大家工作有咩辛勞啊？分享下。好慘㗎，講啊！好慘啊！好慘㗎。我係日曬雨淋，風吹雨打。你知唔知我每一日坐喺度副高達入邊啊？幾撚悶？你揸股定你揸股你梗悶啦。老老實實。咩嗱？大家都見過渣古㗎啦，其實佢視野範圍真係得嗰一點嘅啫，佢其他位真係黑㗎。係。你知唔知坐到去幾咁黑暗啊？係。我每你個眼球係咪隨住嗰個球喐先望到㗎？唔係，係要另外自己手動調校。OK，咁但係你人都要喐㗎嘛，都要望㗎嘛。係啊。但係你淨係望到嗰一點咯。係冇錯，嗰一點係同我哋視野
我諗喺我哋視野用手指公同埋食指畫個圈咁多。 OK，係啊，所以我每一日唔怪得你好似有啲眼疾咁啦。係啊，我有啲白眼，你見唔見到？所以咧，屌你個藍毛仔！我哋每一日咧坐到入高大入邊咧，好似望住一條時光隧道咁樣。因為個時光隧道嘅盡頭發出一點光，你每一日就追住去行，但係你永遠都行唔到目的地。幾錢一個月㗎？恕我唐突問一句。其實我哋都係軍方出糧嘅，哦，都係政府工嚟。咁啊，軍方有提供膳食咁啦，係嘛？係啊，軍方會提供膳食啦，提供呢個你而家高達住宿你啦夾咩當你死咗之後，你啲糧先會俾翻你屋企人咁嗰啲。係啊。你小心啲喎，嘅渣古可能係 Made in China 喎。渣古成日都爆喎。我哋成日都爆。渣古個受損嘅機率係高過高達好多。我哋嗰格 exactly 就係 Made in China。咁你真人中唔中意渣古啊？其實我本身唔太討好啦，因為佢顏色比較。咁你做咩做呢行啊？唔係佢中意另一隻，佢可能中意龍舟掛鼓啊。唔係因為我嗰時讀書係收呢科嘅。我讀書有得收嘅咩？邊間學校啊？你都講過啦，讀呢津理讀呢唔係，路德會西門英才中學。我哋呢間有教揸鼓。有，我嗰年啱啱揸刀都喎呢家。係。仲要教揸鼓駕駛員點樣扮高達駕駛員，睇嚟你嗰科唔係讀得幾好啊？唔係普通科嘅，係啊。聽講好似連數碼暴龍都有得讀啊！好似唔係數碼暴龍，係寵物小精靈。哦，係寵物小精靈。我哋有個飼養場嘅喺嗰度。係係啊，喺天台有個培植場咯。哦，有個培植場啊，喺隔離嗰公園度啊嘛係嘛？咁你有冇飛過綠樹片片山莊啊？香港暫時未有呢啲山莊去。咁你係咪日夜有荔枝山電莊啊？去去取勝嘅？係嘅。同埋你有冇發覺嗰間學校係從來都唔會有電線啊，或者要交電費咁樣咧？哦，因為比家超。錯係因為雷系嗰班咧就喺度不斷發電， OK，咁亦都係一個鍛鍊嘅一種。哦，其實我直頭冇留意過一種學嘅。係因為我初中嘅時候係修讀呢個寵物小精靈飼養系嘅，哦，OK。到高中先至修讀呢個 OK 高達揸鼓操即係都叫做成功轉型喎。係係啊咯。即係我哋正常就讀 free camper 或者可以揀木工啊、家政嗰啲啊。我哋收咗兩科，你其中一科就可以放棄。你又揀你又可以揀做呢個飼養員嘅。撲根啲咯，佢哋係。係。 Pokemon Gundam Digimon 咯，撲根啲同 Free Cam 擺。係啊，呢個係我哋個科嘅統稱咯。同埋好得意嘅我呢幾年修讀咗呢幾科啦，呢兩科啦，但係會考係冇得考，所以我會考仍然係0分。哦，因為呢幾年都冇會考㗎。唔緊要啦，比達都係會考0分。係啊，呢幾年得分嘢，雖然我唔知啊，你知唔知邊個？邊個？係咪拍片嗰個啊？格古樂個 friend 啊，次出嚟都話好啊，格古樂嗰個。呢啲恩愛成恨，再恩恨成愛呢啲不如我哋 couple 寫。講下呢個阿排骨個 friend 阿鳳爪個咩啊職業？我職業好辛酸㗎。你點樣入呢行咧？點樣入呢行？你要嗱，首先你要對所有嘅燈掣啦，都有翻咁上下認識先嘅。係。係啊，但係你唔需要知道入邊啲回路啊、電嗰啲點樣搞。哦，明白。係啊，嗰啲使唔使有愛電心工搞㗎。要啊，要愛心啊。係啊，因為有時你扭掣嗰啲咧，你要即係唔好扭得太大力，係啦，唔好損害到佢嗰個內部組織結構啊。好辛苦啊！呢樣嘢。其實我有個問題想問你，因為你知高達或者揸鼓入邊都會有啲好多開關掣嘅。係。點樣可以保養得好啲咧？主要都係呢個均衡嘅食物同埋適量嘅運動咯，同埋即係個燈掣俾食物嘅。唔係啊，咁唔係，其實我想問下點樣保養個燈掣？唔係你保養得好，個燈就係保養得好啊！係啊，即係講好，冇錯啊！即係就正如足球小將成日都講，你要同個波做朋友㗎嘛，咁就世界和平㗎啦。咁啊世界和平啊！咁你啲揸鼓嘅爆機嘅機會都少啲啊！哦，明白嘅，明白嘅。好，有冇問題想問下電燈駕駛員？冇。電燈駕駛員，我係其實我哋一個電燈操控員。我係技師，男技師，電燈男技。係師係啦。OK。繼續啊！跟住咩啊？自己職業點樣入呢個賭神。係賭神咯。18歲你可以入賭場就入到嘅。OK。最緊要申請馬會網上 account。
你點樣可以你有冇做到個專員幫你立頭嘅每一招？冇自己立㗎，自己立好臭㗎嗰啲發語，知唔知有幾臭？咁話你嗰隻手跟住又攞嚟食朱古力，睇下先有幾臭啊？係有幾臭啊？係啊，有幾臭啊？講。臭豆腐咁臭，哇！真係好臭喎。隔夜喎。好似係中意，係唔中意嘅。係啊。咁我想問下點樣可以做到神級呢個地步咧？賭神點樣可以做到神級？嗱，首先你未其實係個神嘅名嚟嘅，你先會咧係嗰啲賭仙先，係入 OK 初入行，咁咧入再行都已經做仙人。係咯嗰個都 CEO 級數㗎啦先啊，咁你再 senior 少少有啲賭羅漢啊、賭觀音啊嗰啲咧，咁嗰啲級數呢個係咪陳亞飾公司嘅代號嚟嘅？我最得嗰層係咪個賭夜香啊賭爵士啊嘛我。哋會由賭人開始嘅。 ？OK，賭仔啦，其實賭仔咯係賭仔做啊如果佢係女仔咧，賭咁都係仔啊，賭妹啊，賭妹嘅，會唔會有呢個 terms？因為我唔太熟悉都係你。賭仔，女賭仔，我哋女賭仔女賭仔。我哋係咪有啲離題？我哋個 topic 係男人之苦。喂，我係啊，不如講華虎先我搞翻嗰個 get 先，夾 band 嗰啲叫古佬，女嘅咧就叫女古佬。好啦，即係點？唔知道想我哋點。入翻個話題。喂，講翻個職業有咩咁辛苦誒，我頭先講咗先？啦，睇嘢好。係啊，咁我又即黑夜係即係要對啲死物要有愛心啦，都好辛苦嘅。我我有咩辛苦？有係啊我已經經歷人生第18次破產。喂，唔係喎呢個係你會唔會有個難題咧？就係譬如你平時可能用右手立頭，左手食朱古力咁樣係。咁如果你調轉咗，會唔會有臭味嘅？即係好似印度人咁樣，會㗎，係嘛？即係我哋對於左手你係會。所以我一隻手有一隻手指戴戒指適應住咯。哦，其實係咁樣原嘅來戒指係咁用嘅。咁用嘅。咁你扭嘅就真係扭鬆佢，扭啲污跡出嚟。其實我唔中意戴。係嘛？哦。咁有啲痕咪啜佢咯，又係啜佢。啜就係。係咯。做卡里奧卡。係咁啊，破產啦會，好日曬雨淋啦。咁啊啲視野好狹窄。唔係狹窄係幼啊。係啦。咁同埋啲啊，同埋即係你要對啲死物有愛心啦，唔知點解。係啊。咁咁啊啊，好慘除咗職業上嘅苦之外，仲有咩苦嘅男人？係作為4大才子之首，你會唔會感覺到有啲壓力咧？嗰個會唔會係你咧？唔係因為咁嘅，你知道高達啊，甚至渣古佢哋都係無定時嘅工作嚟。係，即係呢樣咧就係即係家庭可能好大負擔啊嘛。長期 stand by 呢個會難。係咯，係啊長期 stand by 好我難。甚至連讀書讀呢一科嘅時候，嘅機體支持唔住啊！係我本身個人嘅機體支持唔住嘅。所以就話要均衡飲食咯。係咯，係咯同埋適量運動咯。但係其實比較難嘅，運動就冇問題，因為我哋每一次翻到 on call 翻到去嘅時候咧，都冇嘢做就唯有操嘅啫，好似消防員咁。有都係坐喺度啫嘛冇女機師嘅？有，當然有啦。咁係咩？你係咪有多數興趣係咪都係比達馬佬咁樣嘅樣？女機師嚟講，莊子咁嘅樣啊！其實有某幾位明星、女明星，即係黃夏蕙啊！唔係夏蕙 B B 都係揸高達㗎。曾幾何時都係高大駕駛員。西多士。唔係，即係我覺得咁樣啲咁嘅工咧，即係你成日都要留喺賭場咁樣，你又成日都要度下嗰啲。唔係啊，我打明星3缺1㗎啫，其實。即係我成日覺得冇乜時間翻屋企啊！我嗰個係網名嚟嘅啫，賭神。其實我真係有一個出糧嘅職業嘅，係啊，咁係咩咧？我哋係可以失業嘅。咁你失業都失到有糧出啊！係啊。好嘢喎有綜援㗎嘛？犀利喎！嗯，係啦。係咯，好啦，男人之苦完未啊？呢未㗎。個係冇啦，咪 chat room 嘅朋友冇嘢講啊。有人講嘢喎。係咩嚟㗎？佢講可唔可以？好細粒個字。佢講愛情啊！我想問下呢個咩字啊？你個分 size 打字嚟嘅喎，你都睇唔到我啊！眼疾啊嘛，你唔記得啊？係咯，佢眼睇唔到啩。你一望住你望唔到，望講住你。咩啊？講下我哋作為一個男人對於愛情嘅苦況喎。你下次唔好用呢隻字形。係咯。係啊身世名。我好憎佢真係。同埋我比較難睇，可唔可以 send 啲大隻啲字嚟啊？好啦，愛情。愛情冇愛情啊！邊有愛情啫？我成日都開燈閂燈。我曾經聽聞過有啲前輩，即係我呢行有啲前輩啊，
佢愛上咗佢架機體。嗱，呢啲就係對死物有感覺啊！渣古喎，係啊，佢真係渣古喎。係女嘅前輩嚟嘅。咁太空坦係有冇人中意？嗱，講緊男人之苦喎，你嗰個係女人之苦。唔係係啊聽聞過有呢啲，唔知男人會有啦。咁渣古嘅最頂嗰度有個尖尖㗎嘛，大家都知道啦。咁就嗰個用途咧，就唔知佢攞出嚟做咩啦，所以就愛上咗全民係。 OK 係咯。 OK，咁你會唔會啊？我唔會啊，唔會我甚至唔中意逗留喺。冇話佢對機艙入邊嘅操控桿有興趣，冇㗎，因為個操控桿好多掣喺度啊。成日都要搖嘅。直不甩好勁係啊！春宵一刻直不甩。咁啊，係啊，電燈對你嚟講愛情有冇影響啊？咁啊好大影響啊！點樣？一間醫院咁多掣要撳，我邊有時間談戀愛啫？都真係幾忙嘅一間醫院。係啊，我家庭又照顧唔到，啊，淨係個月出份糧俾屋企，又溝唔到女，日夜對住就係對住啲燈掣。點解你唔嘗試下溝護士啊？係嘛？啲護士個個走晒喺醫生度啊嘛。哦，咁點解你唔嘗試下溝燈掣咧？我溝燈掣咪即係溝死物咯，冇衝突㗎。有衝突你咁你唔溝醫生？咩啊？誒係喎，係係喎，係解決咗咧。你諗佢？翻嚟研究下先先。有男醫生㗎嘛？有男咩啊？男醫生咪有溝男醫咯生㗎。你玩你沖乾啦。估唔到大家個行業都對呢一批有啲敏感啊！咁你成日喺屋企玩明星三缺一啦，係咪？我唔驚嘅，我就有4條女，葵扇紅心階磚梅花，每晚同佢哋瞓係咪？每晚同佢哋瞓。但係嗰4條女都有條仔嘅喎。我搣爛咗啦，係唔齊㗎我嗰副啤。 48隻。喂，大家有冇見過佢攞個副啤牌出嚟啊？冇啊，真係。我見過咧，佢副啤牌好特別嘅，佢啲女啊嗰啲咧嗰4條 queen 係黐住嘅。 ，no，係封印咗中間有個窿喺度咁樣。我以為黐實晒咧。冇黐實，不過 Jesus，嗰次佢打出嚟嘅時候，佢係劈一聲搭咗喺張台度，然之後拎翻嚟洗牌嘅時候，一拎起聽到嗟嗰個聲音啊，就問佢點解，佢就知唔易對？咦咁過咗咯，咁係咯。 OK。咁我其實想問翻個原因係點解？潮濕。咁中間個窿咧？算啦，唔好欺人太甚。有咄咄逼人。咄逼人係潮濕。好啦，咁當你通啦呢個。喂，點啊？千秋角道調教員。係咯。我又係一日行勻港九新界咁多個公園，咁我見得最多嘅就係女咯。女係女。啲上咗年紀嘅女咯。我係要成日走嚟走去，每一條女對於我嚟講都係一個過客。有冇聽過過客？唱兩句嚟聽下嚟，人少少。係人少少唱咗個先啦。陣間。咩過客天天變改，今天動心卻到了明天沒愛。哇耶！呢一刻我係一個浪子。咁收工之後咧？邊個知啊？我係差人。邊個知？收工嘅時候，佢就會慢慢行翻去嗰個公園裏邊。我想問下咧，你會唔會喺個千秋前殿嗰度等啲着裙嘅女仔打千秋啊？我都講過啦，我係要成日周圍走啊。每一條女對於我嚟講，唔係咁你都係一個過客。有冇聽過過客？我決定放棄問呢個問題。喂，咁不如咁問大家啦，4位，3位，你哋嘅職業對你哋嘅性生活有冇咩微調咧？冇，絕對冇問題。我絕對冇問題。我嗰個性生活，即係我嘅性能力，就同我啲燈仔一樣，一拍就着㗎啦。通常我啲第一拍就識嘅，冇人搞嘅，唔會識嘅。通常啲答得好快好狠嗰啲咧，一定係有啲辛酸嘅秘密喺後邊。係咯，邊個啊？邊個答得最快啊？頭先？唔係喎，我係答得最快，但係我冇問題喎。我要澄清。你係咪不舉？你係咪不舉？係咪？不舉。佢欣賞佢個碌直不甩嘅操控桿啫，我老老實實。係我知道有呢個前輩係咁樣。啊，OK。好慘喎！係邊個啊？
大家都應該識嘅，講起呢樣嘢其實都幾慘嘅，就係蒸籠啦，蒸籠，蒸籠。係啊，蒸籠，蒸籠，唉，如果係我會去同埋跳樓啊其實仲跳樓添啊！你唔會醫下先？哇俾我真係有時可以去醫噶嘛，可以就係跳樓醫咗先其實啦。仲有一個大家都識嘅朋友都係有呢個困擾。如果佢個醫生話同你講冇得醫啊，冇㗎啦，咪跳樓咯。其實我想切咗佢咯講邊個啊？你俾我講好冇？邊個啊？大家都識㗎，邊個啊你？講啦。文範啊，好，我哋時間嚟到呢度啦。做乜嘢啊？我哋節目已經去到一個咁短嘅話題。係啊。呢個時候，我哋咪後再討論下。大家充滿危機。大家小心不舉。節目時間嚟到呢度，網絡881903。耶！